兄姊妹平安吓，咁咧我哋咧嚟到講門訓真理嘅精兵門訓吓嘅第二講，呢個係 D 二啦，ABCD 嘅 D 二。咁我哋繼續係講教會嘅異象嘅。咁如果咧你有聽咗咧第一講咧，咁你應該咧喺你心裏面咧，你就會認識三件重要嘅事。咁邊三件咧？就係以得着基督為至寶，同埋咧以順從聖靈同埋聖經咧為咧絕對嘅原則，亦都咧係以建造教會咧為一切工作之首啦。咁啊，點解你會認識呢三樣嘢咧？因為上個禮拜咧講咗教會咧係上帝從創立世界以嚟咧一路去到永永遠遠咧嗰個核心嘅心意嚟嘅。咁所以咧你因此咧你就會咧掌握到咧有三件咧重要嘅事啊。咁啊特別咧係講到我哋要同基督一齊啦去建造教會啦，順從聖靈啦，同埋聖經去建造教會啦，亦都按照天父呢一個從創立世界以嚟直到永遠嘅心意咧，去以建造教會咧為一切工作之首啊！咁好希望你咧喺得着基督同埋建造教會嘅過程中咧，你同上帝咧係一個好深嘅、最深嘅相連相愛嘅一個同住嘅關係，因為咧你做緊上帝最心裏面最着緊嘅嘢啦，咁你同佢嘅關係梗係最深咧，同埋最相連噶啦，係咪？咁啊，我哋話以建造教會為一切工作之首啦，就唔係叫你乜嘢都唔做喎，係嘛？譬如叫你書又唔好讀啦，嚟建立教會啦咁樣。或者咧叫你咧畢咗業之後咧，本來你係讀醫生嘅咁樣，你又唔做醫生啦，嚟建立教會啦咁樣。又或者咧你係咧做工程師嘅，咁我唔做工程啦，嚟建立教會啦。咁我哋又唔係咁嘅意思嘅喎。咁係點樣咧？因為咧聖經咧係冇聖品人嘅制度噶。咩叫聖品人啊？咁原來咧係蒙召全時間侍奉嘅人咧，有啲教會咧叫做聖品人嘅。咁其他嗰啲冇蒙召全時間侍奉咧，就低級啲啦，就係叫平信徒嘅啫。其實聖經冇講呢樣嘢嘅，咁所以聖經梗係冇話俾我哋聽咧，只有聖品人咧先至能夠侍奉啦。不過呢個制度咧，好奇怪地咧存在咗喺教會裏面。咁唔係所有教會都係咁啊，有啲教會咧，佢真係有聖品人制度噶噃。咁佢亦都咧認為咧嗰啲其他一般嘅信徒咧係平信徒噶，大家好似有唔同嘅階級咁嘅。其實聖經教我哋咧就係人人都係祭司，人人咧都可以侍奉噶。祭司咧就係一個侍奉神嘅人啦。不過咧聖經俾我哋睇到咧，去侍奉神嘅人咧都有好多唔同嘅類型噶。譬如有雅各營啦咁樣。雅各營咧即係話咧，雅各喺耶路撒冷嘅教會咧，一個好大嘅教會咧，佢喺當中咧做牧者啦。所以咧教會咧就係使佢專心去做牧者嘅時候咧，就會咧支持佢生活嘅需要啊。唔係叫人工薪水嘅，就叫謝禮啦。即係多謝佢嘅一份嘅禮物，俾佢專心咧去侍奉嘅，等佢可以生活啦嚇，需要憂柴憂米咧，專心去侍奉。呢一種咧就係雅各營啦。彼得營係點樣咧？彼得營咧同雅各營都好似噶，咁有少少唔同咧，就係話彼得離開咗耶路撒冷噶，即係離開咗佢個母會啦，
就去咗出面嘅其他教會喎。咁都會開拓教會啦。不過彼得主要咧就喺一啲現成嘅教會裏面咧去做牧者啦。譬如話羅馬教會咁樣，咁已經係建立好咗噶啦。不過咧彼得去嗰度咧就係牧養呢一個建立好咗嘅羅馬教會。咁所以佢嘅母會耶路撒冷咧會支持佢啦。佢所牧養嘅教會，譬如羅馬教會咧，都會支持佢啦。咁所以佢能夠帶埋太太咧，帶埋女咧，一齊咧去周圍侍奉噶。咁教會咧係供應佢生活嘅需要噶。咁保羅型係點咧？因為保羅咧佢嘅呼召咧就係話要開拓教會。佢話佢立咗志向咧。唔喺嗰啲咧，已經開拓咗教會裏面咧去做嘅。咁即係話咧，佢唔想喺人哋嘅根基上面去建造，佢想自己由頭開始。喂，咁由頭開始好辛苦。最初嘅時候冇乜會友啦，咁梗係冇人奉獻啦。咁佢點樣有人有錢啊，有人工啊，係咪？就算佢建立咗個教會嘅時候，教會好細啦。人數少啦，同埋嗰個教會咧，啲人比較啱啱信主咧，未必識奉獻嘅，咁咧或者未必肯奉獻嘅，咁所以保羅咧好難靠佢建立嘅教會咧去生活，所以保羅咧就要做兼職嘅織帳棚，佢又比其他人額外勞苦，即係可能雅各營啊、彼得營咧。就做8個鐘，跟住可以翻屋企休息，有自己自由嘅時間啦。保羅咧，佢雖然要去兼職嚟到維生咧，但係佢唔可以做少過8個鐘喎。咁做少過8個鐘，仲係全時間侍奉神咧，係咪？所以佢係額外勞苦啊。喺嗰個8個鐘以外咧，佢織帳棚，咁你又幾攰咧？分分鐘咧就10幾個鐘，係嘛？好攰啊！咁佢揾到呢啲嘅兼職嘅人工咧，就嚟應付自己嘅生活需要，等自己咧可以咧繼續去宣教啦、開拓教會啦、牧養教會。咁有時咧佢兼職嗰度咧，如果有多啊人工多咗咧，即係自己夠用之外，仲多咗咧，佢未必儲起佢嘅喎。佢好多時咧就攞嚟供應佢其他同工啊。哎呀，其他同工你唔使咁辛苦，我有錢剩咧，咁你又可以專心啲侍奉啦咁樣。嗱，呢個就係保羅型。咁跟住仲有一個百基拉同埋亞居拉型。咁百基拉咧就係姊妹嚟嘅，亞居拉咧就係先生啦。咁呢兩夫婦咧就係做生意噶。做生意咁點樣去教會侍奉啦咁樣，咁即係佢帶住一份職業咧喺教會侍奉。佢兩個咧都係教會嘅好重要嘅領袖嚟嘅。佢哋嘅侍奉咧係好緊要噶吓，所以我哋唔好睇輕帶職侍奉啊。咁4個類別起碼啦，可以再數多啲嘅。咁究竟係咪話雅各營嗰啲一個大教會嘅牧師咧？咁梗係做一個教會嘅主任牧者啦咁樣。又或者好似彼得咁樣咁佢梗係由佢做教會嘅主任牧者啦咁樣。其實就唔係嘅。保羅你啲教會咁細，啱啱開拓蚊枝咁細，嗰啲信徒又初信，你梗係唔可以做主任牧者啦。如果你一齊咁幾個人一齊同一個教會，咁揾雅各做啊，揾彼得做啊，定揾保羅做咧？定係揾緊呢個百基拉、亞居拉佢哋去做咧？咁我哋話咧，其實唔係根據咧係一個人蒙召嘅時候咧，係用邊種方式去侍奉嘅。咁譬如話保羅嘅蒙召咧，佢就係要咁樣捱嘅，佢係唔會喺人哋嘅根基上建造嘅。
咁啊，譬如話巴基拉、亞居拉，佢哋蒙召咧就冇，上帝冇叫佢放棄佢嘅生意同工作噶，佢係大職侍奉噶。咁咧，如果係上帝嘅帶領咧，咁啊都係一樣嘅啫。啊，不過咧能夠專心侍奉咧，全時間專心侍奉上帝，唔使忙其他嘢咧，係好幸福嘅。因為其他嘅工作你去做咧，一定係冇建立教會嘅工作咁有意義噶嘛。咁你一定會覺得哎呀好嘥時間啊，好攰啊，做埋啲都唔知做緊啲乜，都唔知為乜，係嘛？咁啊冇咁幸福嘅。但係如果你全部時間都係建造教會咧，咁你咧就覺得好有意義啦，攰都攰得抵啦咁樣，係咪？咁啊，你係咪可以專心全時間侍奉咧？係講緊一個福氣啊，而唔係咧講緊你係比較成熟，你係咧比較有資格啊。咁所以咧，我哋其實係睇咧屬靈嘅成熟程度咧，嚟到決定邊一個人咧係有資格啊做咧嗰個最主要嘅帶領嘅牧者嘅。咁啊，我香港嘅舞會咧就係咧人人侍奉噶，唔係聖品人制度噶。咁啊，所以咧會係有時有啲帶職侍奉嘅長老咧，即係佢有工作噶啊。咁但係咧佢又係咧有呼召咧係做教會嘅牧者噶。咁啊，所以咧佢又唔能夠日日翻教會喎，因為佢都要翻工噶，係咪？教會咧因此咧都會請一啲全時間嘅傳道人咧去讀神學，畢咗業係嘛，全時間喺教會侍奉。但係佢雖然全時間喺教會侍奉啫，咁呢個傳道人如果比較年輕咧，尤其是佢屬靈成熟程度唔夠深咧，係呢一個帶職嘅長老嘅屬靈程度深啲嘅時候咧，我哋就會係由呢個帶職嘅長老咧做呢個教會嘅主要嘅牧者。咁呢個傳道人係協助佢嘅啫，明唔明我意思啊？咁但係如果你話有一個全時間嘅傳道人咧，佢好成熟噶啦，各方面都好成熟噶啦，咁啊又成熟過咧嗰啲帶職嘅長老添，咁啊當然係會調翻轉咧，就由比較成熟嗰個咧，係嘛？如果另外一個情況係話嗰個全時間嘅傳道人係比較成熟咧，咁啊由比較成熟嗰個全時間嘅傳道人咧嚟到做教會嘅主要牧者噶啦，明唔明白啊？好，咁咧教會咧，聖經話俾我聽咧，教會咧就唔應該接納尼哥拉一黨人嘅行為嘅。咁啊，譬如喺啟示錄嘅2章6節咧，有咁講嘅啊。咁啊，甚至乎咧，主話佢恨惡咧尼哥拉一黨人嘅行為嘅。咁亦都喺2章14節啟示錄咧就講到咧，主咧責備咧教會咧有人服從咗尼哥拉派，即係尼哥拉一黨嘅教訓。咩叫尼哥拉啊？點解主咁唔中意嘅咧吓？甚至要責備嘅啦吓。尼哥拉嘅意思咧就係征服世界中嘅族人。即係你知道啦，而家有啲世界上嘅國家就話我係皇族我係優越啲嘅，你就係凡人，你係族人。咁啊，所以嗰啲皇族咧，血統優異嘅咧，就征服嗰啲世界上嗰啲普通嘅人啦。咁喺教會裏面咧，都係有一啲類似嘅情況。佢係點啊？佢就話教會裏面咧有啲嘅比較優越嘅聖品人，咁咧佢就係征服咗嗰啲平信徒啦。我咁點樣征服法啊？打仗啊？唔係，意思就話咧尼哥拉派嘅教訓咧，係主張教會裏面可以有階級制度嘅。聖品人咧就高啲嘅，有特權嘅。聖品人先可以做祭司嘅，平信徒咧，你係冇資格做祭司侍奉噶，咁你就要順從呢個限制嘅。咁
所以咧，主咧就話阿尼哥拉派嘅行為咧，淨係俾嗰啲聖品人去做祭司侍奉主咧，搞到啲平信徒咧個個都冇資格侍奉咧。咁啊，主咧就話呢種嘅制度，呢種嘅行為咧要責備。佢話呢種嘅教訓咧，主唔中意，恨惡嘅。所以基督係恨惡尼哥拉派嘅行為咯，責備咧服從尼哥拉派教訓嘅教會。咁我哋睇聖經都係咁講嘅話，譬如聖經咧喺馬太福音20章20節至到28節咧，就前面咧就講到有兩個門徒爭大啦。咁啊，其餘10個門徒聽到佢哋爭大咧，就好激氣啦，係嘛？你又似你啊，你哋啊喺度咧想乜嘢啊？做大佬啊咁樣啊，所以佢哋就激氣啊。點解係你哋做大佬啊？啊，點解係你哋坐主耶穌嘅左邊同右邊啊？點解唔係我哋啊？咁樣咁啊爭大啦。咁啊耶穌咧就叫晒佢哋嚟，就同佢哋講啦。佢話你哋知道啦吓，外邦人係有君王呢種制度噶，作主咧嚟到治理啲百姓噶。嗱，跟住一層層落去咧，又有大臣咧去操權咧管轄佢哋噶。咁所以佢哋係一層一層咧，就好似君王就征服大臣，大臣係征服百姓咧。佢哋好似尼哥拉啊，即係有階級觀念嘅。但係咧喺你哋中間就唔可以係咁，喺你哋中間唔可以有尼哥拉派嘅行為，唔可以有尼哥拉派嘅教訓。你哋中間反而要點啊？邊個想要做大嘅，咁你哋要做眾人嘅用人；邊個想要為首嘅，你哋要做眾人嘅僕人。因為連主耶穌自己咧，佢做咗一個好好嘅榜樣。佢話我嚟到呢個世界咧，我唔係要受人嘅服侍，我係去服侍人嘅。所以主耶穌係好捨己嘅，好付出嘅，好似一個僕人咁噶，甚至捨命咧做多人嘅贖價。咁所以咧，主耶穌中意嘅咧，同埋佢教我哋咧，就同尼哥拉派嘅行為同埋尼哥拉派嘅教訓咧，啱啱係相反。咁啊，彼得前書咧，彼得就係後嚟嘅侍奉咧，就係喺教會裏面牧養咧，做咗教會嘅長老啦，即係牧者啦。咁佢就勸嗰啲其他嘅牧者咧，佢就話你哋務要牧養喺你哋中間上帝嘅群羊，按住上帝嘅旨意咧嚟到照管佢哋。但唔係出於勉強，係出於甘心，唔係因為貪財，乃係出於樂意。咁呢個講到嗰個心態啦，講到個出發點個動機要純啦。好啦，但係咧，同今日嘅主題有關咧，就係話也不是轄制所託付你哋嘅，即係唔係叫你好似高高在上咧，就去征服、去壓制咧其他嗰啲弟兄姊妹。喂，我係長老喎，咁我咪壓住個執事咯。我係執事喎，咁我咪壓住個導師咯。我係導師喎，咁啊壓住嗰啲嘅團友啦咁樣。教會唔係咁噶，上帝喜悅嘅教會唔係咁噶。我哋唔會要有尼哥拉派嘅行為同教訓嘅。所以咧，我哋要做群羊嘅榜樣。即係話咧，我哋自己咧去做俾弟兄姊妹睇，等弟兄姊妹自己跟我哋嘅榜樣去做，自發嘅。佢見你關心人，佢係跟住你去關心人，唔係你指指點點，你去關心人，我高級過你，我而家叫你去關心，你哋就去關心啦，唔係咁樣。咁到咗牧長顯現嘅時候咧，就會有個永不衰殘榮耀嘅冠冕。咁彼得亦都勸咗年幼嘅咧，用謙卑嚟到束腰。年幼嘅應該要順服年長噶，係咪？唔好驕傲啊，唔好唔聽話。
但係其他眾人咧，大家之間咧都係謙卑束腰，彼此順服，即係話應該要聽對方講嘅時候咧，我就聽對方講，唔係話我係長老喎咁樣。嗱，譬如啊，好多時我都係咁啊，我交咗某啲嘢俾一個同工做啊嘛，咁咧只要佢係喺嗰個我哋交託俾佢嘅範圍，因為我哋祈個禱問過上帝，上帝話將呢樣嘢交俾佢做啦咁我交咗俾佢做之後咧，只要佢做嘅時候冇違反聖經咧，咁佢嘅決定係點咧？咁我哋都尊重嘅喎，我哋信服嘅喎。譬如話某一個活動去邊度露營咁樣，我哋交咗俾某一個同工去做嘅時候，佢話去呢度露營啦咁樣，咁我哋唔會話喂，我高級過你喎，咁我唔中意呢度露營，去第二度啦咁樣，咁其實就唔好嘅，係嘛？除非佢嘅決定係即係好違反聖經或者有危險性嘅啫，冇嘅。咁點解你又唔聽佢講？你唔係叫佢安排呢個露營咩？係嘛？所以喺好多情況咧，我哋咧教會咧，年長嘅牧者咧，年長嘅同工咧，都會咧順服其他嘅弟兄姊妹嘅決定嘅，因為我知道上帝係阻擋驕傲嘅人，賜恩俾謙卑嘅人嘅，所以我哋係有一個咧謙卑嘅心態，自己提醒約束自己謙卑，服喺上帝大能嘅手下嘅，因為咧上帝有佢嘅安排我哋順服上帝就最好噶啦。到咗時候咧，佢會叫我哋升高。弟兄姊妹啊，你睇唔睇到教會係神嘅家？睇唔睇到咧？喺呢個神家中咧，每一個都係真真正正咧係上帝嘅仔女啊！咁我哋彼此之間咧有個真真正正咧係一家人咧，弟兄姊妹嘅關係啊！如果我哋大家都係弟兄姊妹咧，我哋人人就係平等嘅喎，係嘛？你係哥哥咁點啫？都係同弟弟妹妹平等咯，係嘛？做哥哥反而要錫弟弟妹妹喎，做弟弟妹妹嘅用人同埋僕人咯。咁喺教會裏面咧，人人平等，大家都有機會去侍奉噶，人人都可以做祭司咧，有資格去侍奉上帝嘅。咁我哋咧就正如頭先所講啦，唔係以一個人蒙召嘅時候咧係邊一個類型咧，就話佢咧成熟啲咁樣啦，屬靈啲啦咁樣，唔係噶，係真係根據嗰個人本身同上帝嘅關係對聖經嘅理解，佢有行聖經嘅情況，佢嘅愛心嚟到睇到咧佢嘅屬靈嘅程度咧。咁邊一個係屬靈啲咧，就邊一個咧就係年長啲，位份重要啲啦咁樣。教會咧係唔應該承認同埋教導尼哥拉派嘅行為噶，教會咧係唔應該有尼哥拉派嘅教訓同行為噶。喺我哋喺教會當中唔止係我哋啦，呢個上帝喜悅嘅教會啦應該咧就係去服侍人嘅牧者為大嘅咧要做眾人嘅用人，為首嘅咧要做眾人嘅僕人。咁我哋係以一個僕人領袖咁樣嘅模式去服侍servant leader。如果我哋建造出嚟嘅教會咧唔似一個神家啦，咁咧其實係上帝都唔係好中意嘅，因為上帝要建造嘅係神嘅家。咁甚至乎咧，你如果建造一個唔似神嘅家咧，咁你可能咧偏歪咗咧，就做咗一啲咧主唔中意嘅嘢，譬如乜嘢大家都係唔平等嘅，有階級嘅，有尼哥拉色彩嘅。咁主梗係唔中意啦，甚至可能主會點責備添。
好嘛？好，我哋今日咧就停喺呢一度啦，就希望咧你係睇清楚教會咧係一個點樣樣嘅神格，係嘛？啊，你好清楚教會嘅意象，咁以至咧你知道咧點樣去幫手建立一個咧上帝喜悅嘅家啊嘛。好，我哋喺度停喺度吓，上帝賜福，拜拜。